哋今次會去珠海自由行，為期3日2夜。咁我哋今次3日都會入住呢間梧桐樹酒店。呢間酒店嘅特色就係親子主題，入面仲有遊樂設施。一入到去就見到好多嘅公仔機，唔單止有公仔，仲有 LEGO， 而且成個遊戲室都係土耳其風格，所以好適合打卡。跟住仲有好多嘅娛樂設施，有籃球機、釣魚機等。重點就係呢間酒店有一個14000尺嘅梧桐樹小童世界，可以俾小朋友盡情玩。仲有一個空中歷奇嘅地方，不過要身高1.4米以上先可以玩。波波池入面有好多長度不一嘅滑梯，仲有一個小型嘅跳彈床地區。然後我哋就上咗酒店房間放低行李。呢間酒店有4種唔同主題嘅親子房，分別係積木王、天空藍、童話粉、森林綠等。而我哋入住咗天空藍主題嘅房間，房間內大部分都以海洋生物嚟呈現藍色，而且空間感充足。但係陽台因為安全問題，所以就只可以開一條罅，而洗手間入面都有小朋友洗手盆，非常之貼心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呢間餐廳食嘢，店內亦都有好多新鮮海鮮，而牆上面就有各種海鮮嘅做法，例如海膽蒸水蛋等。然後我哋就揀咗好多新鮮海鮮去加工，包括以下菜式：白灼海蝦、豉椒炒蜆、蠔仔煎蛋、金銀蒜蒸勝瓜、涼瓜炒牛肉、蒜蓉蒸蠔、蒜蓉蒸鮑魚、蒜蓉炒通菜、煎墨魚餅、蒜蓉蒸大蝦、蒜香骨、清蒸海斑、海膽炒飯、清炒油麥菜、煎蝦餅同煎花枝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話咁快就到咗宵夜時間，我哋叫咗好多串燒同埋一兜炒米粉。Day 2，第2日我哋嚟到愛上牛鼎記食牛肉火鍋，唔單止牛肉好新鮮，而且調味台都好多配料，配料如上述所示。我哋叫咗番茄湯同埋花膠湯做湯底，然之後我哋叫咗好多牛肉、小食同埋配菜，包括雪花牛肉、肥片牛肉、吊龍牛肉、糍餅牛肉、糍皮牛肉、三花子、胸口油、羊肉片、肥牛片、豬肉片、小酥肉、普寧豆腐、月亮蝦餅、滷水鵝腎、麻雀雞豆腐、粿條、淮山麵、炸腐皮、蔬菜拼盤、蝦滑、牛腩、牛心頂、牛肉丸、海帶苗、滑蛋剔骨雞髀。 2 hours later，第2日夜晚，我哋嚟到麗駿龐都廣場食潮發蒸汽海鮮。
呢間潮發蒸汽海鮮有好多嘅調味料，而且特色就係唔會加水、油、鹽，單靠海鮮本身嘅鮮味同埋肉質彈牙。然後我哋就嗌咗好多新鮮海鮮，包括沙白、炒苦瓜、炸饅頭、蒜蓉蒸鮑魚同埋蒜蓉蒸象拔蚌、蒜蓉蒸生蠔、蒸帶子肥牛。 1 hour later. 之後，我哋喺漢堡印利買咗漢堡做宵夜，2個清新菠蘿漢堡，其中一個有2塊菠蘿。Day 3.第3日朝早，我哋去咗珠海華發商場食成咬金煲仔王。呢間餐廳有好多特別嘅嘢食，包括椰子烏雞湯、生熟地燉豬骨湯、鹹蛋黃姐青瓜花、招牌檸檬葉姐牛胸油、爆蠔萬有、姐生菜、臘味煲仔飯、紫蘇姐豬頸肉、三醬姐腸粉、黃花椒焗竹筍殼魚、蝦醬通心菜梗、鹹蛋黃姐海釣魷魚、招牌黃鱔煲仔飯、醬香排骨煲仔飯。 Later. 食完程咬金煲仔王之後，我哋就去咗一間獨特嘅麵包店，入面有好多各種唔同嘅甜品，而且有好多特別嘅款式，而我哋都買咗幾個麵包、蛋撻等。之後我哋就返咗香港。第1日行程總結。第2日行程總結。第3日行程總結。